嘅事情啊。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即係讓大家走翻呢個畫面俾大家知道就係、我哋走到咁前，唔係想睇到呢個世界即係多啲，而係想呢個世界見到我哋嘅努力。呢個呢個係好重要啊！我哋係不斷嘅努力。嗱，今日我好想講呢個一年都即係講一次嘅課題咧，我仍然好認真去講。我講咗好多年噶啦，但係年講完之後咧，我見到啲朋友，見到啲家長又即係當上下又問翻利是錢點樣處理。咁我話即係其實咧，即係似乎呢個話題咧，就算每年講一次咧，都唔嫌多。因為大家好多啲重要嘅概念，大家都未上得心。可能我哋係進入我哋一路都係進入咗一個物質世界裏邊去生活。我哋睇唔到好多好有價值嘅嘢，因為我哋俾即係一個電子化虛擬嘅年代裏邊咧，將好多有價值嘅事情咧，特別係利是睇財商教育呢件事咧，我哋其實有好多重點，我哋都係遺忘咗。我好想今日利用呢個時間裏邊啦，逐一去澄清。所以我好想在座各位啊，唔好俾唔係就唔好俾個小朋友就咁啊坐喺旁邊聽，因為我真係喺一個有 parents guide 嘅情況底下去講㗎嚇，即係要有家長指引嘅情況去講，所以我特別要強調呢點，因為裏邊牽涉到一單案件咧係都幾複雜下嘅，關於利是錢，所以係牽涉兩代嘅問題，所以我好想即係正路啲家長啊，帶住個小朋友啊，點樣去睇呢單案件啊，即係究竟利是錢都有即係告上法庭嘅一件事啊。咁啊，所以我都好想即係家長即係喺旁邊，特別即係我開始就會講呢個例子啊。咁小朋友係咪適宜在場啊？咁即係你可以即係會唔會俾啊？其實呢個即係交翻俾你決定啦嚇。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咧，整個裏邊嘅內容我都歡迎小朋友去即管去聽下嘅，因為呢個係一個都係重要嘅學習，不過係需要大人嘅指引。我呢度講得明。好，咁我喺開始要講之前咧，我真係未見到大家嘅樣子。我呢個不厭其煩啦，我每一次都好想見下你個面先。你介唔介意？即係喺我講之前，你露一露面，即係同我 say 個 hi，即係喺我即係揮揮手俾我知道。我真係見到你，我真係同緊你講嘢啊。OK，我真係呢個係多謝咁多位啊。雖然我冇逐一提名去係感謝你哋嗰個嘅出席啊，因為我知道你一定係放低咗好多事情。即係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嘅，得失係永遠公平嘅。即係你肯放低啲嘢咧，你就自然得咗一啲嘢，或者你想低啲嘢咧，一定要放棄一啲嘢。呢個世界上冇即係面面皆圓，OK，唔容易做嘅。所以我好肯定，陣間你用心去一齊去聆聽我陣間嘅分享咧，你一定有得着。你對利是嘅處理，我相信呢個係一個好全面嘅理解，因為我每一年都好睇重呢筆利是錢。究竟我哋中國人點睇自己呢個傳統嘅價值，以至到佢淨係睇錢呢個問題係好重要，因為我哋都冇人教過，所以我哋今日一代嘅父母，你更加要今日聽我個信息，因為我冇回放，唔會俾就係再有俾大家睇翻錄影啦。所以咧，你有啲重要嘅片段、重要嘅 PowerPoint，你覺得重要，你自己影低佢。OK，陣間我歡迎你喺聊天室嗰度提問題，或者等到我講到咁上下，你或者完咗之後，又或者你喺個過程裏邊，你留低啲 message 啊，你個驚唔記得咗噶嘛？Wendy 老師會幫我即係同大家一齊即係 hold 住個問題，等我陣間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啊。好，咁即係等待我都等，唔係淨係你等待，我都等待咗好耐同你分享。我都好想即刻同大家分享咗今日嗰個好重要嘅課題。好，先 share PowerPoint。哦，睇下先啊，點解唔見到個畫面？我等等先啊，各位等等啊，我又唔見到個畫面。你直接等一等，撳共享咧？好就咦等一陣啊，各位。
好，我 share 個畫面先，大家睇到呢個 PowerPoint 嘛？ OK 啦，有啦，睇到係嘛有？OK，你好，撳 slideshow 就得啦。我 OK，要放好清楚。我放啊，阿 Wendy，等我放係 啊，因為 OK，我知道個速度啊。好 OK，OK 啦，搞掂。好。今日同大家講嘅題目就叫我家孩子利是滿載祝福，寓意大於金錢。嗱，呢度裏邊，我想講明一件好重要嘅事，利是其實係載住咩咧？載住祝福同錢。OK，嗱，究竟我哋點睇呢兩件事喺封利是裏邊？我點將呢個畫面去講俾我嘅小朋友聽，或者我做呢件事嘅時候，我派利是，或者我講俾人聽，其實利是其實係咩嘢嘅時候嘅話咧，我由我屋企嘅小朋友開始，我由我自己開始去改變一啲觀念，因為呢個係物質世界，特別我哋喺香港，甚至到而家中國內地，好多人都係俾而家呢個物質世界嘅年代裏邊咧，模糊咗我哋好多嘅價值。好，咁咧，其實我要做嘅，我開始嘅時候咧，我劈頭要聲明一件事。今日我用利是錢要大家學財商啦，由恪守傳統文化觀念開始。嗱，即係話咧，我今日要睇封呢封利是，鬥呢封利是，由究竟點解有利是呢件事開始？究竟點解我哋以前民間即係早期點解會有利是出現？呢個原意開始，呢個係我哋中國人嘅傳統文化。今日我哋成日講新年越嚟，即係同我哋以前細個嘅新年嘅氣氛越嚟越少，越嚟越淡忘，越開始冇咁濃烈。咁我成日都問，係啊，呢個世界冇辦法啦，因為求進步啊嘛。咁進步應該咪更加可以濃烈啲嘅氣氛咯。Sorry，其實唔係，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係俾個商家，俾周圍嘅物質世界帶動咗我哋呢個進步，但係我哋帶動咗一啲行為嘅進步，思維係冇進步，因為我哋從來冇將中國人傳統有農曆新年呢件事要做嘅任何事情，係由傳統文化嘅觀念開始諗起，包括我今日講呢封利是，利是嘅緣由應該係點樣睇法咧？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你知道我派呢封利是，我有感覺。收嘅呢封利是都有一份感覺，就由咩感覺啊？有一個傳統嘅故事開始諗起。Okay? 不過我未講傳統嘅故事之前咧，我呢個星期咧，唔知係上天俾咗個好好一個嘅素材俾咗我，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單案件啊。呢單案件未講之前啦，我就即係經常都啲家長都問關於農曆新年派利是鬥利是呢件事咧，究竟利是只係屬誰嘅？即係應該係屬於邊個啦？呢件事咧就年年都問嘅，究竟應該係上繳啊，即係俾翻家長啊？因為我哋要封翻啲出去啊嘛。好多啲家長諗，我要逼 even 呢件事，即係要獲利，因為我回吐咗一啲，OK？定係下放咧，即係俾咗小朋友。嗱，呢個問題咧，我哋年年都要澄清嘅。不過我今年澄清嘅畫面又豐富咗啦。OK，嗱，當大家淨係問呢個問題，究竟利是錢應該屬於誰？即係最終嘅結果，個利是究竟係即係由邊個人揸住喺手，由佢決定。整封利是嗰個，即係嗰個擁有人應該係邊個啊？係父母定係小朋友？好啦，咁我就嚟咗，我揾到一個嘅網上嘅一個嘅案件，呢個好爭議嘅一段嘅新聞。呢度話說咧，前年2023年，喺江蘇省徐州市，曾經有一位父親被兩名13歲嘅未成年嘅仔女入稟追討佢1.68人民幣，1.68元人民幣被爸爸代管嘅利是錢。最後嘅判決係乜嘢咧？最後嘅法院嘅判決咧，兩名子女咧就獲勝訴，父親要攞翻呢堆錢出嚟。大家聽到之後有冇啲幾擔心啊？你冇滴汗啊？
即係好似可能係即係頭先我一講呢個事例咧，可能連法庭、連政府都有畫面喎，將我哋以前一直咧上繳俾父母，我哋用嘅藉口就係代你管理嘅利是錢嗱，所謂嘅代我管理啊，呢個就係叫上繳。好多時候我成日聽你以前我做父母嘅年代，經常都係聽到呢啲咁嘅處理方法噶啦。誒，美其名就係你咁細個啊，咁係嘅，成日話好細啊，真係你俾個利是，佢亂搞啲錢係麻鬼煩。咁不過就做下之後，就做到個畫面就係上繳嘅畫面啦，甚至到去到一件事咧，就呢種習慣咧開始帶嚟啲問題。好多家長其實處理方法就係我幫你代管，將來大個我俾翻你。嗱，呢件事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如果個小朋友得4、5歲，你開始講呢個畫面，咩叫大個？我假設大個就係成年17、18歲。你喺我4歲嘅時候，你充公咗，好似充公啊，上繳咗我嘅利是錢，而話俾我聽17、18歲之後先有得傾，先有得回放嘅話咧，呢件事啊，我覺得係匪夷所思。你同一個幾歲嘅小朋友講10幾年之後嘅事，你話個小朋友啊，下一年啊，唔好用字啊，即係你講下一年，講下一年咧，越講多幾年啦，佢就開始唔信你噶啦嘛。OK，咁究竟利是呢啲利是咗邊啊？OK，呢個我哋講唔到好多年嘅，所以其實代為保管利是錢呢個習慣咧，從呢個案例裏邊咧，我哋似乎要停一停，諗一諗。啊，當然我想講翻一個好重要嘅畫面，就係香港冇呢條法律嘅，冇呢條法例，即係香港做呢件事，即係你代小朋友管利是錢咧，係冇法律效力嘅。OK，當然呢間案咧，如果你想知道其實佢背後仲有啲咩嘅問題，其實佢裏邊仲有一啲耐人尋味嘅故事。不過我呢度我唔講，不過我淨係講緊最後嘅 result。OK，嗱，香港冇法律。除非我哋經濟上真係唔容許，即係今日在座，我假設大家嘅經濟都 OK，即係你唔需要攞翻小朋友嘅部分利是錢或者全部利是錢咧，做 big even 呢件事啊，究竟利是錢去到咁嘅情況啊，何去何從咧？我哋應該點做啊？上繳而家又唔得咯，咁下放我哋又擔心一個幾歲嘅小朋友去下放，我都擔心。咁究竟我哋應該點睇咧？點樣處理為好咧？簡單啲嚟，我哋將呢件事simplify簡化咗睇。其實利是唔好話利是錢啊，我應該話利是錢啊，你加埋個錢都得嘅。利是本身係兩樣嘢嘅總和，一個就係利是，或者用個利是封咧。如果你攞個實體裏面嚟講，加埋呢啲錢，呢兩樣嘢加埋咧就係利是錢啦。OK，咁就唔係現兜兜利是喎，即係話你要加埋個利是封。咁其實個問題出現啦。如果就咁俾錢，唔要個紅封包，就咁俾錢嘅小朋友，其實係咪即係做咗呢件事咧？利是咁，但係點解我哋新年點解要俾啲錢嘅小朋友啫？中國傳統總有啲原意喺呢個時候你必要俾啲錢小朋友。其實我翻頭先嗰個畫面，我今日最着意咧，就係恪守中國傳統嘅文化嘅原意。其實利是背後有一個故事，其實利是封好重要。呢個紅封包其實係代表緊一份祝福，加埋啲錢。今日我哋呢個世界裏邊冇人去講祝福，祝福太虛擬啦，於是令到個利是嘅紅封包嗰個嘅重要嘅意義咧 lost 咗，所以大家眼睇到嘅淨係錢。呢個俾個物質世界，俾商家帶到我哋人攞咗錢封利是嘅、鬥利是嘅，淨係向錢看，淨係講錢點樣處理，但係冇乜人去考究竟個利是封點解要攞咗紅紙包住咗利是，包住啲錢先係有祝福。究竟祝福啲咩嘢咧？咁我又要呢幾年我都好中意講呢個傳統嘅故事。
嗱，大家聽過可以再聽一次，呢個故事真係好有意思嘅。雖然佢係一個民間一個傳說，但係呢個傳說嘅故事，我好希望在座嘅家長一定講到呢個傳說。即係當然呢個傳說嚟嘅啫，即係呢個唔係歷史，大家知道咩叫傳說啦，即係有少少虛構，但問題虛構極啦，佢就帶到我哋民間一種好重要嘅非物質嘅文化嘅遺產，話俾我哋聽。其實講農曆新年要封利是，俾利是個原意，究竟你要解釋俾小朋友聽，由邊度開始講咧？總係唔可以冇咗呢個故事。OK 嗱，咁我就講呢個故事啦。記住啊，呢個係一個傳說嘅故事嚇。相傳我哋中國嘅古時候咧，年夜晚咧，即係年30啊，即係年最後嗰啲日子裏邊咧，就有隻小妖怪叫祟會走出嚟。OK 佢個名叫祟OK 即係呢個祟字啊，即係出自就嘅事字呢個祟啊。呢個祟咧就好中意喺年30晚咧，趁到深夜嘅時候走出嚟。佢好中意摸小朋友，即係瞓咗覺嘅小朋友嘅額頭。OK，跟住個小朋友，呢個小朋友被摸過嘅小朋友啊，就會一俾摸之後就會即係俾嚇親，就醒咗之後就會大喊。咁結果會出現咩嘢？就因為啲咁驚嚇嘅情況嘅話咧，就會令到啲小朋友頭痛，甚至生大病，甚至到患重病添。嗱，於是咧就好多人都流傳緊呢個畫面嘅故事。OK，咁咧連夜裏邊就有嘅咁嘅祟嘅出現，咁你令到小朋友係好容易係受傷害嘅。有一對老夫婦，佢哋老年得子，佢一樣即係聽聞呢個故事，佢哋就跟呢個故事去做啲嘢啦。佢就年30晚真係即係挑燈亮着燈，即係燈即係坐喺小朋友嘅床旁邊，縱使個小朋友想夜晚深夜之前想瞓覺啦，咁啊為咗令到個小朋友唔好瞓覺，咁有咩好做啦？以前冇電視睇噶嘛。咁呢對老夫婦啊就諗到一件事，就係佢就攞咗幾個銅錢，呢度話8個，咁啊就俾個小朋友玩，咁大家一齊玩呢幾個銅錢咧，諗住玩到深夜，大家就過咗個深夜，就令到個睡就唔會令到個小朋友瞓覺冇瞓覺，大家唔瞓覺咧，個睡就唔會偷偷地入嚟啦。咁啊即係我哋一早已經提防咗啦。咁啊點知就玩下耐啲，玩下耐啲咧，到去到深夜，呢對夫婦咧就結果都頂唔順啦。咁啊就見個小朋友都準備瞓覺。OK，咁佢咁點咧？咁大家都知道都未必頂得好耐啦，即係去到深夜。咁但係又驚呢8個銅錢咧就唔見咗，所以呢個夫婦就喺旁邊，可能係寫揮春個過程裏邊留低啲紅紙，就攞咗張紅紙就包住8個銅錢，就驚跌咗呢啲錢，咁就順手就攝喺小朋友嘅枕頭底。OK，咁就諗住第日起身呢啲錢就唔會唔見啦。估唔到呢個紅封包住個8個銅錢啦，好有意義。深夜真係到啦，果然嗰隻水真係入呢個家，就準備摸呢個小朋友熟睡嘅小朋友啦。OK，因為大家都瞓着咗覺啦。咁爸爸媽媽就喺佢床邊度，即係一路即係挨住瞓，即係大家都瞓着咗。咁正想呢個誰覺得係時機準備摸呢個小朋友個額頭嘅時候咧，竟然突然間咧喺個枕頭旁邊嗰啲銅錢發出一道金光，即係撐走咗嚇走咗呢隻誰，連呢個夫婦都係一有呢道金光咧，都醒咗。OK。咁咧，佢見到呢個畫面，見到呢個誰因為有呢條金光嚇走咗嘅話咧，佢哋睇到呢件事咧，原來呢啲銅錢用紅紙包住啲銅錢咧，原來係保咗佢小朋友條命，或者保咗佢個平安。就呢件事咧，佢就第日就周圍去再講呢件事啦。於是大家爭相仿效呢種做法，後來一路傳下，稱為叫守住看守住呢個誰，唔好俾佢作怪。
漸漸下啦，就去到我哋叫做守歲啊。OK，呢個我排得唔好啊，即係咁，所以嗰封即係嗰封壓咩？我就話壓枕頭底嗰封利是，點解父母一定要俾個小朋友？同埋點解啲老人家成日話咧，我哋年30晚咧，深夜唔好瞓覺，個原因喺度。其實就係呢個包紅封包住呢啲銅錢，呢個就成為我哋後稱嘅利是。其實佢早期叫做壓歲錢，壓歲後來咧就係我哋 modernize 咗之後叫做利是咁解嘅啫。OK，其實其實你話利是幾時開始啊？我考究過，其實係唔係好遠日子啊？都係明清年代開始。利是嘅寓意就係其實一路咁樣傳到今時今日，應該有一種，如果呢個傳統呢個故事裏邊想帶到一個畫面，就係寓意個小朋友因為擁有呢封利是，佢就能夠保佢平安，令到呢個小朋友可以度過新歲，快高長大，身體健康，長命百歲。嗱，原來利是係有呢個咁嘅原意。所以利是處理，應該由傳統文化開始，大家要緊記頭先個故事，係傳統嘅民間嘅故事，話俾你聽，係長輩對後輩嘅一種祝福。所以我哋總係封利是嘅時候，我哋就係講一啲祝福嘅說話俾小朋友。嗱，咁如果今日我哋再多咗呢個故事，大家就好記得呢個畫面，保小朋友嘅平安，呢份嘅祝福其實係好有意義。如果我咁樣講，大家就好明白。如果你都好認同，其實呢個紅封包嘅意義就嚟自我哋中國人一個好重要嘅傳統，係長輩想祝福我哋嘅下一代。如果利是係帶住咁嘅寓意嘅話咧，我哋就不宜充公祝福啦。所以封利是點解要屬於個小朋友？要即係唔係上繳，即係我哋唔可以充公祝福。大家記得我個圖案，即係祝福係屬於個小朋友，包括埋嗰啲錢都應該屬於個小朋友。咁當然啦，我有少少推翻咗上繳嗰個嘅睇法嘅話咧，咁大家嚟到另一個畫面就係下方，其實我好擔心喎。關校長佢仲係得幾歲人嘅啫，你拿住咁多錢點算啊？其實我都唔放心，你問我都唔放心。你幾歲人攞住千幾2000蚊甚至幾千蚊嘅錢，哇點算啊？我又唔放心全部下放，所以我中意一種叫做共同管理嘅模式。不過用共同管理嘅模式之前啦，我清楚要向小朋友交代兩種權。邊兩種權啊？第一，歸屬權。第二種係管理權。歸屬權從呢個故事民間嘅故事傳統原意開始，就話俾小朋友聽，既然間有呢個故事，中國人有呢種傳統嘅寓意嘅美德啊，咁我呢封利是係真係屬於你，俾咗你就係你噶啦。不過問題就係爹哋媽咪好想同你一齊去學點樣去管理，所以管理權就共享，歸屬權就屬於小朋友。所以如果我哋講呢句說話，幾歲嘅就算你有個代管嘅畫面嘅話咧，你講得清楚個歸屬個嘅意義嘅話咧，我估都好過頭先就講一個即係一個即係上邊話上繳就上繳咁嘅畫面嚇。不過就算上繳，我哋都有啲嘢要做。OK，咁無論點都好，我都唔係好太贊成即係用上繳呢個形式啊。咁我哋嚟到陣間，我哋講點樣共同管理利是錢啦嚇。不過我仍然要強調歸屬權要向翻小朋友，因為我哋要強化祝福。祝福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事，不過喺我哋呢個物質嘅年代裏邊，我哋已經淡化咗祝福。其實利是灌輸正確嘅價值觀念有兩個好重要嘅正確嘅觀念。第一個就係我家孩子係利是滿載祝福，
意袋多過錢。我今日所強調講咁多都係講利是、講祝福先嘅話咧，我希望大家今年都係強化呢個畫面，因為你越講得多，你越懂得去處理得多，點樣令到祝福係出現嘅話咧，小朋友同我之間對利是錢嗰個嘅輕重面咧，已經放低咗啦。即係希望喺我哋農曆新年一個星期後之後到啦，我哋呢幾日要 prepare 準備封利是嘅時候，我哋都要做一啲功夫，目的係想我派利是或者小朋友收利是嘅時候有啲心理準備。今日我係哋要攞長輩嘅祝福啊！我哋唔係淨係要攞錢啊，雖然錢重要，陣間我都會講錢個處理，但係我仍然好講，你點樣能夠令到個小朋友同你一齊，都係走翻去中國傳統嘅原意，令到我哋嘅農曆新年嘅氣氛好濃烈咧，就由你帶住封利是，你帶到啲乜嘢嘅畫面俾你嘅家庭、你嘅小朋友開始。所以我哋要先重祝福多少，然後先重錢多少。咁你又點樣數祝福多少啊？祝福係唔可以量化喎，質嚟嘅喎。其實好簡單啊，頭先我都暗示咗啦，數利是封啦，數利是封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即係我當然啦，唔係自己即係幾十蚊買一沓利是封翻嚟嗰啲啦，嗰啲即係真係由長輩一個長輩親自咁樣俾過我，代表過呢個長輩，呢位長輩曾經祝福過我，我就攞咗一份嘅祝福。如果我收咗20封利是係嚟自人家嘅，包括埋父母嘅，咁我就應該有20個嘅長輩祝福過我。OK 嗱，如果你仍然係能夠持守到呢個畫面，唔好話郭校長你講啲咁虛擬嘅嘢，點樣講祝福？點樣令個小朋友理解啊？其實我都諗咗好多即係畫面，令到大家講到祝福其實係咩嚟嘅。咁陣間我都講多啲話俾你點樣令到小朋友好重祝福，即係你點都唔好淨咁留翻嚟。所以簡單啲講啫，我兩個小朋友啊，佢都明白。如果佢唔係透過我，或者都同我一齊去新年去人家嘅屋裏邊去拜年咧，我係唔會幫佢代逗利是嘅，因為佢都冇親自喺別人長輩嘅手上攞過人嘅一份祝福，都未聽到祝福嘅説話，都未收過封利是，咁佢點會攞過呢個人嘅祝福啊？所以我唔會俾佢。OK 嗱，呢個即係我想題外話，想講俾大家聽。其實長輩嘅祝福係小朋友心靈成長嘅標記。嗱，雖然好似好虛擬，我唔知點解令個小朋友，特別啲小朋友喺度年長，祝福太 weak 啦，太抽象。我點樣令到小朋友覺得個祝福係即係有價值咧？嗱，大人仍然可以 hold 住一樣嘢。嗱，各位，呢個係由你肯定祝福。嗱，當然啦，祝福其實背後就講緊一份福氣。好多時候咧，大家將一啲做嘅畫面，將佢湊為一個好重要嘅事實，講到俾小朋友聽。你話俾佢聽，農曆新年點解大人做咁多樣嘢？包括乜嘢？寫揮春。點解寫揮春啊？寫揮春其實你就係讓小朋友，讓大家都係貼到一啲祝福嘅説話，攞咗一份福氣貼喺家嗰度，甚至門口貼個福字喺度。點解？我要個福氣入我哋呢個家。點解我哋要食年糕啊？年年要長高。嗱，呢啲就係帶住一啲福氣入我哋嘅生活裏邊啦。其實呢啲東西都係我哋大人想聽嘅。不過問題就係而家年輕一代嘅父母已經唔係好重呢啲東西，所以我都見我喺街上面行嗰時候咧，見到邊個人去買揮春，而家都10零20蚊就已經有一對嗰啲咧，即係已經年輕嗰啲都好似唔多理啦。OK，咁啊都唔會買啊。
咁我以前我用手寫添啊，話俾大家聽。我以前都即係我個年代，我真係用手寫，因為我係好想我自己親手將呢份福氣貼喺度，讓睇到嘅人都因着我得著一份嘅感覺，得著一份帶住愛嘅禮物嘅祝福。OK，所以各位你要讓小朋友都感覺我哋周圍所做嘅嘢都係想要福氣，所以如果有人祝福過你，都係一份福氣。讓小朋友個心裏邊有心靈嘅成長。好多時候我哋見到而家一代嘅小朋友越嚟越係點話物質，即係太物質化。你行為可以好，即係可以一路即係佢嘅個子可以一路長大，但係你成日覺得佢好低 B，點解？因為佢嘅心靈冇成長到。咩叫心靈冇成長？即係佢唔夠 mature。一個小朋友嘅 mature 係要個心靈，即係心裏邊都覺得自己慢慢大個仔大個女。嗱，大個仔大個女，即係等於我哋對呢啲咁嘅所做農曆新年要做嘅事裏邊，我哋覺得有意義，覺得係有意思嘅，因為我哋重呢中國人嘅傳統。嗱，呢啲就係一啲福氣嘅臨在，呢啲係傳統嘅原意，唔係我三安八做出嚟嘅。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以前都乜咪燒埋炮仗，講咗好有氣氛啊！而家我哋唔做啊，因為我哋唔重視呢件事。我講到咁遠，我拉翻嚟，其實利是都係咁嘅意思。如果利是冇乜畫面，你講同小朋友去分享啦，其實呢件事咪由你開始咯。你嘅上一代唔同你講利是嘅故事，所以你咪唔重視利是祝福嗰個寓意咯。所以你冇睇咁多有價值嘅畫面咯。所以你唔會求點去整年糕咯。OK， 唔會寫揮春咯，甚至連貼都唔會貼。點解？因為你唔營造唔到一個心靈成長，或者大家一齊 happy 開心。而家啲開心嘅嘢，已經係講緊北上去食嘢，即係呢件事係冇壞嘅。但問題就係你嘅行為做到呢件事啦，比以前唔係咁容易做到啦。咁你北上咗之後，咁你跟住點啊？你問下自己個心靈有冇成長到？你個小朋友如果翻翻個小朋友生命上邊，你嗰個小朋友透過北上，就唔好意思，我覺得唔係北上係壞事啊。不過我只係舉個例子啊，即係你哋去旅行，去日本旅行，咁其實個農曆新年俾咗啲乜嘢嘢俾我小朋友？如果佢揸住封利是，其實佢一樣一年係咁過，兩年係咁過，你冇嘢同佢講，其實祝福何在？你同唔喺農曆新年同我去日本旅行有咩分別咧？OK， 所以其實有啲嘢係需要做，包括呢封利是係需要做重價值嘅祝福喺裏邊。所以個秘訣咁而家同大家講啦。如果你想你送出嘅利是、派嘅利是係滿載祝福、心意滿滿嘅話咧，就由你親手寫祝福卡開始。頭先我講個利是係包括兩樣嘢，祝福同錢。錢你會入。如果紅封包淨係好似個故事咁，淨係得包住8個銅錢咧，就睇唔到祝福嘅寓意啦。我點樣能夠令到下一代都接到我嘅祝福啊？你望一望我 PowerPoint，我揾唔到啲好好嘅圖出嚟啊！所以其實我話俾大家聽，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畫面，我而家揸住封利是，我揸住封利是啊！其實我都裏邊都有個福字喺度。OK，咁其實咧我都準備咗啲卡。我將嗱，其實咧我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咧，我都有做呢件事。不過到年紀大咗，我都唔使派利是嘅時候咧，即係唔使派利是俾佢哋嘅時候，我都少咗呢樣嘢。所以我都記掛住呢件事，放入親手寫嘅祝福卡，送出祝福，令利是連結兩個派嘅收嘅濃情愛意係可以結連啦。我派出嘅利是有兩種，一種係我識嘅即係嘅後輩。一啲係我唔識嘅朋友或者旁邊嘅人啊，或者一啲看更啊，
即係一啲人嘅話咧，我就用卡，即係我就俾一啲都有祝福嘅寓意裏邊有啲文字嘅，但係嗰啲我寫唔到，個別寫個祝福卡。嗱，個別嘅祝福卡你可以喺我而家 PowerPoint 嘅中間嗰啲，真係攞張卡裏邊寫清阿陳小明或者小明，你個小朋友個名，真係你親手寫兩句，你今年好想祝福佢嘅説話，寫埋你嘅下款。特別俾佢打開張，當佢攞利是嘅時候，唔係淨係攞到錢，佢更加如果你有心意，刻意寫俾呢個人嘅卡，有兩句祝福嘅説話，你強意差唔多，呢個過渡時間要嘅。你讀一讀，究竟今年爹哋媽咪俾咗啲咩祝福你？叫佢讀出嚟，讓佢留住呢份濃情愛意。instead of 淨係錢，大家捉到我意思嘛？當然啦，你個小朋友收嘅利是未必有祝福卡。OK，咁呢個係題外話。OK，我哋覺得就係起碼有呢個畫面由我哋開始，我要俾我嘅利是出去，我係帶住一份福氣，帶住中國傳統嘅一個故事。如果我啲親戚嘅小朋友未知道故事，我講埋俾佢聽。點解我封利是要有呢張祝福卡？點解我要祝福你 ？OK， 原來有個好重要嘅故事啊！你話題就多啦，啲小朋友就會記住呢個故事開始，佢同你一樣，開始慢慢洗刷咗利是淨係得錢呢件事，讓佢厚厚地將呢個故事牢牢地記住。呢個誰嘅故事扣住一個保平安，一個祝福。原來大人係有咁有心意，想我即係點講啊？唔好講長命百歲咁遠啦，淨係俾我身體健康，甚至係我哋個快高長大。我哋已經講到麻木咗，但係如果我將呢件事寫落去咧，寫嗰個有感覺，收嗰個。因為係你自己親手寫嘅嘢，唔係打出嚟嘅，有感覺。呢個就係我想同大家今日放出嚟一個好重要一個 key element。你點樣令到你嘅利是滿載祝福嘅一個具體行動？OK，唔知大家去到呢度有冇啲具體嘅問題想問我？因為呢個可能係幾洗腦式㗎，即係今日我如果講呢個畫面啦，可能大家都可能忘記嘅，你唔可以話你唔知啊，你可能遺忘咗，就等於我哋人哋結婚啊，人哋生日啦，我哋寫生日卡咁樣一樣咯。咁其實一樣，我哋係帶住一份祝福咁俾一啲嘢人啊嘛，淨係鬥錢，你本身你都冇講到祝福，點解你有張你點解要有個利是封啊？你可唔可以唔有利是封就咁？我俾100蚊你。得唔得？唔得啊嘛，唔得。於是你就要提出呢個好嘅一個心意，祝福嘅心意。呢個故事開始，OK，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學習，各位財商，我哋要講嘅嘢就係講錢之外，喺啲事情要講錢以外，我哋都要講愛，我哋講關係，令到利是去連結兩者之間嘅，特別喺即係農曆新年，我哋有啲可能係一年即係見一次面，我哋都將呢份遠處嘅祝福，可能真係好日都唔會有啲咩嘅話題。如果我帶住一份祝福俾人咧，硬係會記得呢個人曾經祝福過我咯。所以其實每一年你留低個畫面就留低呢啲祝福卡。起碼留翻上年，我就記得邊個人祝福過我。當然仲有錢啦，更加講錢嘅點樣處理。OK，咁你就會令到你所出嘅利是每一封，你都有一個好濃情愛意嘅感覺去俾呢封利是，就唔係人俾我俾。即係做呢件事，俾到你自己都麻木咗。OK，你咁辛苦俾啲錢佢，其實就係想
帶住背後嗰份祝福俾佢啊嘛。OK，呢個係值得大家去三思嘅。所以我更加要強調，如果我能夠將呢個祝福講得即係徹底嘅話，就可以減低小朋友對利是錢嘅一啲嘅誤解。兩種嘅誤解，我經常睇到就係，如果我哋唔講祝福嘅話咧，OK，我哋淨係睇重錢嘅話咧，就俾小朋友喺每一年嘅利是就係對號入座。咩叫對號入座？因為佢裏邊，如果你解釋唔到個紅封包，即係個樣唔同啫嘛，但你錢係一樣噶嘛，咁佢就將利是錢，你俾我幾多嘅話咧，我就對號入座。原來大舅父俾多500蚊我，二舅父淨係俾100嘅啫，咁我就 respect， 我就睇多兩眼我大舅父，同佢傾多兩句偈，因為值得我尊重啊，因為俾多啲錢我。嗱，將呢個畫面拆去，唔好比較利是錢邊個俾得多。嗱，呢個亦係物質世界裏邊帶咗我哋一個好錯嘅畫面。OK，懶理得佢係8個銅錢，懶理得佢係10蚊定係100蚊，仍然係一個人嘅祝福。呢份祝福係已經係佢所能夠攞出嚟嘅，唔好用錢嚟衡量我俾你嘅心意。用錢嚟衡量嘅心意絕對老土即係容許我咁講即係唔好用錢嘅多少。如果你都係走呢個畫面嘅人咧，你唔係一個好嘅財商教育嘅一個長輩。OK， 你要抹去呢件事，縱使裏邊只係得幾個銅錢，所以我從來都唔會睇低即係我俾多定俾少。我通常真係得兩種俾錢嘅方法嘅啫，一種就係真係好 close 嘅家人嘅，有啲其他嗰啲我就 universal， 我就唔會入分等級噶啦。即係我令到我其他小朋友收嗰個錢全部都冇得比較。OK， 因為咁樣嘅話咧，你就抹咗錢嘅多少嘅比對。第二，收嗰個唔係俾嗰個俾嗰個就炫耀自己俾幾多，就因為我想個小朋友尊重我幾多。OK， 第二，收嗰個利是錢嗰個小朋友又唔好鬥多。OK， 好多時候我做老師嘅年代裏邊咧，我都走入咗一個死胡同裏邊。翻到新年假之後嘅話咧，我梗係中意問下小朋友，你又鬥多幾多利是啊？邊個鬥最多舉手，咁即係睇邊個最多，咁即係我就即係值得好似炫耀下。其實呢個畫面都唔係幾啱。因為我都走錯咗一個畫面。因為我重祝福唔重錢嘅話咧，我就唔需要用錢嚟衡量我嘅價值啦。即係簡單啲講，就唔係我利是多，即係代表我威過你。OK， 呢個又係物質世界俾我哋非物質世界嘅價值，又係錯嘅。OK， 嗱，呢兩個畫面，希望大家牢牢記住。嗱，呢個亦係我好想今日同大家講。好啦，咁利是重祝福大於重金錢多少嘅嗱，我去到呢度，我稍微停低落嚟啊。咁祝福其實係需要大家刻意去做，不過我仍然講翻錢。類似嗰啲利是嘅，講咗利是點樣處理，嗰啲祝福點樣去做之外咧，跟住我就要講下啲錢點樣處理啦。我哋點都係，我哋係財商教育學院，我哋又講財又講商。OK， 咁啲財點處理啊？我哋都有一套，即係一向幾好嘅，我覺得幾平衡嘅觀念。利是錢如果能夠好似其他錢一樣，令到個小朋友得到呢啲錢，能夠向着終身理財4個方向都有佔一席位嘅話咧，咁我哋覺得我要個小朋友將個利是錢就做咗一個幾平衡嘅理財嘅方向嘅，就係我哋一路都講緊就為己為人為現在為將來，呢個係終身，無論你係小朋友擁有錢，無論係零用錢、利是錢 ，OK， 你嘅錢其實都係要放呢4個導向。想大人，你將來即係你咩嘢年齡都好，你一有錢咧，你啲錢點嚟點去啊？點去咧？都係呢4個方向。
為己、為人、為現在、為將來。即係話咧，你嘅錢能夠向呢四個向度都有多少？即係唔係隨意四分啊？即係喺個均衡，唔係平均。OK，喺個均衡擁有嘅，你係一個幾平衡即係錢嗰個處理嘅方向嘅。好啦，呢四個方向咧，即係做咗三個畫面。零用錢我哋都係走呢三個畫面。OK，都係講緊 saving、spending and sharing。不過大家仲記得，如果大家聽過零用錢嘅話咧，我而家今日嘅利是錢有啲唔同。利是錢嘅處理嘅方向就嗰個百分率多啲嘅，就我叫呢個5-3-2分配法，5-3-2。咁即係話咧，如果100%用百分率嚟睇啊，50% 就係儲蓄，30% 就花費，20% 就係分享。OK， 嗱，同零用錢唔同。如果大家仲記得畫面咧，零用錢即係平時就應該花費多啲嘅，所以平時嗰度可能係50%至70%。有啲唔同。咁點解利是又唔同咁嘅分配方法啦？一個好重要嘅主因，因為每年呢筆錢係最好嘅，應該最多。我簡單啲講，呢個我夠膽講，呢個係小朋友每一年一次橫財。橫財呢兩個字大家明白咧，即係突如其來嘅錢打橫嚟嘅，個叫橫財。橫財就要做多啲 saving。OK， 所以我要 balance 嘅方向就係要有50，甚至到如果國內你覺得個小朋友收個利是嗰筆金額都多嘅，你嘅比例可以儲蓄仲可以多啲添嘅，你6-3-1都得嘅。但係我無論點都好啦，佢一定要有呢四個 aspect 裏邊嘅3個畫面。OK 嗱，咁呢個好重要。咁我其實如果你每年都咁做啊，其實非常之好。我假設嗱，我希望大家每年都咁做咧，咁就有咗呢個預算，教小朋友喺利是學會，連你都能夠喺利是錢裏邊教到小朋友點樣做預算，為出年嚟緊嘅農曆新年嘅利是隔年做一個預算。嗱，我假設咧，嗱，今年小朋友再鬥嘅利是已經係2025年㗎啦。我假設你舊年已經有聽我嘅分享，都會跟住咁做5-3-2分配法咧。我假設你舊年個小朋友收嘅利是錢，2024年，舊年2024年嘅1月尾嚇，佢收嘅利是錢大概1000蚊，嚟攞個約數。咁你就要記住舊年鬥過1000蚊利是，幫小朋友記住，要個小朋友幫手記住啊。利是封咧就收到24個。咁即係話咧，無論你數祝福卡好冇，數利是封嗱，數利是封好啲，因為唔係個個有祝福卡㗎，係咪？利是封即係話咧，有24個人祝福過你，留低呢2個數字，就令到利是裏邊咧有錢亦有祝福。因為頭先講咗利是封就預表緊祝福。OK， 我都鬥祝福多少㗎，所以我留低呢2個數字。咁然後咧，我就留低呢2個數字，就俾今年2025年農曆新年都未到啦，我差唔多喺年廿幾嘅時候咧，就攞翻舊年嘅數字去出嚟咧，係做一個今年預算都係，如果假設今年都係2025年咧，鬥嘅利是都係1000蚊嘅話咧，我將會點樣分配我啲錢 ？OK， 如果你一年小朋友太細嘅唔識做，你做。不過你留低啲痕跡俾小朋友知道，佢細細個爸爸媽媽呢將佢利是錢就係咁處理，年年都再直至到佢有感覺，你將啲利是錢嘅預算嘅分配法咧，慢慢逐啲嗰個嘅配置或者個分配權或者個管理權，慢慢同佢 share 開始，俾佢知道有 history 嘅話咧，佢就唔會問你咁多點解要咁做。除非你第一年、第二年，你突然間咁做，你就要解釋個畫面。所以我而家咁樣做咧，即係解釋第一年、第二年，你 start 點做嘅時候咧，我俾你一個 starting。嗱，咁有咩好處啊？好處好重要。嗱，由我呢個表開始，左手邊黑色呢一棟咧，呢一行嘅數字咧，就係我舊年留低嘅痕跡。OK， 就係有24個利是封，即係有24個人封利是過俾我，總共利是錢大概1000蚊。嗱，記住我攞個約數啊，因為方便我計數。
如果根據我哋532嘅分配法，就係用500就係儲蓄，300係消費，200係分享嘅。OK，我都係用翻，所以黑色嘅數字咧係舊年留低翻嚟㗎。嗱，今年藍色嗰行係乜嘢咧？係幾時做嘅咧？藍色呢行咧係未真正標會之前做嘅。咩叫標會啊？即係話未到2025年年初一開始收利是之前，即係我講緊年廿幾，而家都可以做㗎啦。直至到年30晚，即係今年嘅年29，未正式鬥利是之前，我想做個 budgeting，同個小朋友一齊做個一齊將錢嚟分配，做一個預算我安排。如果小朋友大嘅，同我一齊傾；細嘅你就幫佢做呢個咁嘅預意安排。我假設嚟緊2025年，假設佢都係1000蚊嘅，咁所以我都用翻舊年嗰個數。做翻今年嗰個預算嘅嗰個嘅嗰個叫即係個嘅本嚇，做翻個本。但係我因為我冇收過利是嘛，所以我懸空咗，我唔知今年收嘅幾個利是，我冇得預算。OK，好啦，如果根據532分配法咧，我做翻500蚊放喺銀行嗱，跟住嗰個消費，我將個300蚊模型拼圖圖書。呢個嘅安排咧，我就交翻俾個小朋友，佢有權講啦。因為呢個唔牽涉個 saving 係爸爸媽媽強意嗰年裏邊要跟一個大嘅 budget 要儲喺銀行嘅，因為我背後有原意嘅，陣間講。但係利是錢嗰年嘅利是，我總係要圓小朋友一個新年快樂夢。你唔可以利是錢將佢全部走去儲蓄，呢個你兩面都講唔通嘅，你都唔可以令到小朋友繼續咁樣每年都要咁做啊！而家你只會下放得好緊要嘅啫，所以你呢度有少少下放，佢可以有得講嘅。咁呢個係做個預算嘅啫，即係話咧，佢可以如果根據舊年有300蚊俾你圓你嘅新年夢咧，你諗住新年到啦利是錢標咗會之後計嗰條數差唔多咧，你就可以買呢幾樣嘢啦。好啦，呢個消費係自己嘅，到分享佢又可以預計下，如果有200蚊咧，我啲200蚊又點樣同人分享咯？嗱，都係消費，不過係同人嘅，即係同人分享嘅消費，就翻我頭先個原意，就係為己為人啦。同埋，如果佢攞咗份祝福，一個小朋友生命成長，攞咗呢個祝福嘅愛意，心係聯繫咗呢個心意嘅連結嘅話咧，佢都應該有啲嘢 in return。in return 俾邊個啊？特別係爸爸媽媽、爺爺嫲嫲呢啲好直系嘅親屬，我好中意俾個 advice 俾我嘅小朋友。每年利是收嘅利是錢數咗錢之後，總係留一次夠機會請爺爺嫲嫲請我哋2個去飲茶咯。所以我2個小朋友啊，每年到新年利是錢標會之後嘅話咧，有一筆錢咧分享嘅時候咧，佢就大聲大氣講㗎啦。每年都係阿爺爺話我今年又請你飲茶啦，你諗住幾時得閒我請你飲茶，即係佢好開心。或者第一個特別嘅捐獻俾一啲有需要嘅人。OK， 你引導佢諗一啲可以令到人因着你有嘅錢都得着 happiness， 正如你咁 happy 一樣。嗱，呢個其實咧，所以分享唔一定要去老遠嘅地方，可以由好 close 嘅人開始教分享。所以分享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哲學。我嚟緊新一年裏邊啦，我都有個分享個。教你點樣教小朋友點分享自己擁有嘅東西，唔係就係錢。呢個就係好重要，因為我哋擁有咗錢之後嘅話咧，我哋就忘我。好多時候，即係人嘅消費畫面太自我消費嘅話咧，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已經容不到他人。咁將來你有一日，呢個世界會身份逆轉噶嘛？你將來有一日，你真係求人去幫你嘅時候，你個畫面係點？即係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冇一個憐憫之心，冇一個愛人嘅心，祝福都係爸爸媽媽因為愛你嘅緣故，長輩俾你封利是都係愛你嘅緣故，
你懂唔懂得愛人啊？如果唔懂得要 return 呢個小朋友，好極有限。呢個要慢慢透過你嘅 educate，慢慢喺佢分享裏邊佔咗佢生命嘅一部分，佔去咗佢自己有個 right。當佢有錢嘅時候，總係諗到同人分享呢個畫面。邊個地方可以做利是可以做？好啦，右手邊紅色嗰個畫面係乜嘢咧？嗰個就真係2025年收晒利是嚟一次過拆利是標會啦，我哋所謂拆利是標會。我假設今年有28個利是封，咁我就第一件事，我就要恭喜我嘅小朋友，我俾人你開心啦，你留住呢啲祝福啊，留住呢個紅封包，因為你記住，舊年有24封，今年有28封，所以得個祝福多咗啦，所以你應該開心嗱。呢個說話你唔講，佢就唔會開心，因為佢唔知道要開心，因為我冇祝福多咗。你唔數祝福多咗，就等於你喺屋企裏邊冇為新年做多咗嘢，所以你都唔會 happy 得多。OK， 你讓你嘅小朋友同樣佢佔有快樂係嚟自祝福。OK， 所以佢鬥嘅利是每一封，佢都好扯住要去鬥，因為佢扯住要嘅利是封，佢扯住要攞到人嘅祝福。咁當然啦，如果你能夠有到心意卡俾佢留低，我覺得呢個祝福卡留低一個仲係更好嘅一步。好啦，揀次個數錢裏邊，今年收咗錢啦，比預計嘅多咗1000，唔係多咗100蚊。今年1000蚊，唔係1100蚊。咁點啊？多出嚟嘅嗰100蚊，仍然放去銀行儲蓄，即係話咧，我仍然俾佢消費有翻300蚊，分享仍然唔喐佢，按佢嘅心意做有200蚊，多出嚟嘅放多啲銀行。OK， 如果你話少咗咁點啊？今年冇1100蚊喎，冇1000蚊都冇喎，咁點啊？呢個你可以同小朋友傾，呢個就斟酌啦。即係你可以同佢講儲蓄少啲，消費少啲。咁嗱，我覺得你唔會有一年突然間少咗嘅，多咗嘅。OK，咁但係我覺得仍然有得傾。但係我仍然好想你盡量接近個百分率532嘅分配法去做，大家得唔得？捉到呢個畫面嘛？OK，咁我留得咗呢個咧，咁就好啦。咁把握咗呢個咁嘅532嘅分配法，呢個就係第4點。把利是錢啟動小朋友理財人生，有4個好重要嘅 conclusion 要同大家分享嘅。頭先如果你能夠做到嗰個表，你每年都留低數字，留低呢個表，每年都要填一次嘅話咧，嗱，呢個係要你引導嘅。你如果你個小朋友根據你開始去做呢個畫面咧，每年都留低呢個 flow 咧，你個小朋友就好容易為佢人生每年都標一次咁嘅錢去做一次咧，其實都係幾好嘅學做預算嘅做法。咁我估計你慢慢淡入啦，即係幾歲嘅小朋友做唔到，我覺得7至8歲嘅小朋友慢慢 flow 呢個 table 俾佢，慢慢俾佢逐啲去理解。爸爸媽媽為佢未識計百分率，但係慢慢由從你嘅手中裏邊，佢知道個框架係乜嘢。慢慢佢將來成熟咗多幾年咧，佢大個 mature 咧，你嘅利是錢用咗532分配方法之後啊，日後就有出路啦。即係出路嘅意思就唔使擔心，我啲錢再係啲利是錢再係即係唔知點樣安排啦嚇，因為你已經有咗個留低咗 history 俾嘅小朋友。第二，你仍然好重第一點，傳統上長輩對後輩嘅祝福，你仍然係傳承緊愛嘅文化，透過利是，所以滿滿嘅祝福。所以第二，要教小朋友數幾多個利是封，因為嗰啲係祝福，金錢係應該着重嗰個祝福嘅意義多於金錢。嗱，呢個好重要，希望今日能夠大家去持守。第三，係我對錢留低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意義。我點解咁強意一定要佢入銀行開戶口，甚至到唔好淨係擺喺豬仔度。我就唔想佢即係將利是錢每一年嗰度幾百至幾千蚊嘅嗰個50%或者60%嘅儲蓄嗰筆錢咧，就咁
擺喺家裏邊，既係唔正式去做儲蓄。第二，佢又如果你成日都放喺屋企嗰筆錢咧，你就日日都有胡思亂想，對嗰筆錢有遐想。所以我成日聽到啲爹哋媽咪成日都話我唔買㗎，去到街度就聽見到話我唔買嗰啲玩具㗎，我冇錢買嘛。咁佢話啊，咁啲細小朋友就唔係啊，屋企個有利是錢啊嘛。啲家長就算小朋友唔識講呢句啊，你都走去講啊。你咁叻，你攞你自己嘅利是錢出嚟去買啦。嗱，你將農曆新年嗰筆利是錢都動用呢件事咧，其實我覺得係非不得已，因為其實我有個用意要去儲蓄嗰部分。簡單啲講咧，係有入冇出，入咗銀行之後就正式係閂門啦。即係話咧，其實我想做乜嘢咧？我係好想新年嘅利是錢，嗱，你唔同零用錢喎，點解我要閂埋道門咧？因為佢平時應該有零用錢啦，仲點會喺新年以外嘅日子裏邊無端端有咁多遐想去為利是錢去諗咧？你搞到個小朋友喺做理財個路上邊太多其他嘅煙琴可入可出嘅，於是搞到個小朋友太多不必要嘅諗法，連你自己都會好亂。你令到個小朋友喺利是裏邊都做唔好一次嘅財商教育，學人生做一啲整個人生嘅預算。我好想做一件事，就係開立一個銀行儲蓄戶口，讓小朋友學下保管人生嘅第一桶金，一筆真正屬於自己名下嘅資產，基本上係有入冇出，滾存去喺銀行裏邊作日後長大。佢話學投資嘅時候，俾佢，你知道就算做投資18歲以上啦，或者一啲特殊用途，真係譬如讀書啊，或者佢真係想用，你都要 take it serious。佢將來你問我，我都係去到依家錢冇18都要去到，即係最多都去到16、17歲咁上下大，我都滾存咗好多年。我要佢嘅人生係第一筆自己嘅名，所以咧，你入銀行，我問過幾間香港好大嘅銀行，好多都係8歲樓下都可以有小朋友嘅兒童戶口噶啦。你就要為佢攞本銀行簿，嗱，唔好銀行卡啊，銀行卡就弊啲噶，就成日走去攞錢。有啲淨係攞銀行簿嘅，佢每年都有呢個進帳入去自己名下嘅資產。點解要強調自己名下咧？因為將來就算你留錢俾佢，都係你嘅名下。個小朋友冇成功感。如果我嘅小朋友年年都睇到自己嘅名字下，自己有一筆真係屬於自己嘅錢裏邊啊，佢會嗰年會自豪，佢每年都會繼續會做呢件事，因為佢覺得呢件事係為人生真真正正為自己人生去build up自己，係為未來嘅目標啊！即係話咧，簡單啲講就係佢要 project 到佢現在做緊將來長大嘅事啊！大家覺得個重要性嘛？即係將來個長大唔係阿爸阿媽嘅責任啊，其實係佢都有份。所以你將來你話留俾佢將來讀大學用，我不如你轉一轉靚啲嘅畫面，俾佢見到自己嘅名字，每年揸住本紅簿仔都見到呢筆錢啦。OK， 平時有零用錢，如果你做得好嘅，我出年有機會我都再講一次，即係嚟緊新一年，即係你唔好立亂喐呢筆即係新年利是錢嘅儲蓄嗰部分嘅錢，因為其實佢已經 happy 咗啦，有30%，佢已經完咗佢個夢，佢個夢係為未來而諗嘅。頭先講咗，其實香港好多間銀行都有兒童戶口呢件事嘅。OK， 好多都係冇資產嘅底，即係一個 bottom 要嘅，即係你幾多錢都可以做。你如果未做嘅，要銀行做個存折簿啦，唔好用，就算有卡都唔好用。OK，呢件事你要睇清楚啲。OK，所以我差唔多要完啦，因為多謝即係大家忍耐嘅時間。我回應翻頭先爭議嘅新聞，頭先嗰段新聞，內地法院其實對嗰宗點解要爸爸要還翻嗰筆利是錢咧？因為法庭係咁睇嘅，佢係2名嘅仔女嘅
長輩喺過年期間係按民間風俗習慣，係長輩俾佢兩個嘅壓歲錢嚟嘅，所以兩個嘅小朋友嘅利是錢應該屬於兩個原告嘅合法個人財產。OK， 你明白？嗱，呢個係內地法律啦，呢個係真係內地法律。但係無論點都好，今日我想強化嘅利是裏邊唔係現兜兜淨係俾錢。哇！邊個同我話得咁花？其實喺裏邊係滿載祝福，祝福滿滿，包括你嘅心意卡。所以歸屬權係屬小朋友嘅，記住。OK。第二，你趁兩代共同管理嘅過程裏邊，讓小朋友將教導佢錢分三份。呢個一個學習啦。第二，俾佢懂得收祝福嘅時候，咪收利是嘅時候，好記掛住祝福。而你自己都有入一張祝福卡喺裏邊。人哋俾利是你嘅小朋友做唔到，不過我俾利是俾人，我做到。由你自己嘅畫面泛起多啲人去關心同埋仿效你嘅做法。祝福喺利是帶住嘅祝福嘅原意就係咁樣，透過你帶住一份好傳統、好有意思，係新年應該要還翻出嚟嘅一個畫面，你去傳授，你就真係一個中國人啦。利是你就真係祝福滿滿俾過你嘅小朋友。今年嘅利是總是不一樣啊！咁所以咧，最後好多人都問：你關校長，你鼓唔鼓勵啲利是電子化？我唔鼓勵。我唔鼓勵利是電子化。OK， 而家大行其道啊，因為有虛擬貨幣。嗱，我除咗兩個原因嘅啫。第一就環保，即係你唔慳翻你利是封。第二，除咗跨地域，真係隔好老遠咁俾封利是你好難啦。即係除咗呢兩個原因之外咧，我覺得長輩俾後輩嘅一封利是嘅祝福，個祝福唔可以電子化噶嘛。祝福係要面對面，我俾過你嘅份祝福你乜？即係如果你祝福電子化，就等於你拜山電子化。咁大家明白點解唔好咯？你拜山都電子化嘅話，呢個大大破壞中國人民嘅關係同埋美德。小朋友收嘅唔開心，因為佢收嘅利是係阿爸阿媽嘅 WeChat 收嘅，都唔係我收嘅。OK。第二，俾個個都尷尬，即係你嘟嚟我嘟去，哇！你嘟我100蚊，我又要嘟翻100蚊俾你喎。即係呢種尷尬嘅情況，其實你電子利是就唔係太好啦。所以其實你問我中國人，你將想傳留翻一啲中國嘅傳統嘅寓意同埋背後嘅一個好大嘅一種愛嘅一種嘅原意傳留喺收嘅喺俾嘅裏邊，令到你嘅嗰年嘅新年裏邊咧，揸住啲利是都係感覺滿滿嘅祝福，嗰個感覺咧就翻晒嚟嘅時候嘅話咧，你會覺得今年嘅利是不一樣。OK。科技歸科技，教育歸教育。科技嘅進步，我哋永遠都唔可以敵擋。但係如果去到教育嘅部分，我哋可以做嘅，讓小朋友透過實體利是裏邊，滿滿咁樣去攞住大人長輩嘅俾佢嘅祝福，故事嚟到自己生命裏邊，文化嘅傳承就由你做到啦。OK，咁呢件事係重要嘅，所以財商教育其實好多嘢，好多話題要學啊，所以鼓勵大家，你嚟緊新一年裏邊，各位父母啊，其實我哋有課程俾你哋上噶，完整去聽去上一個財商嘅導師課程，你幫到人又幫到你自己嘅小朋友，呢個係我俾大家一個嘅志向。你學多啲好過而家片碎式，我講一個你就學一個，而且都唔係好有系統。總係希望大家給小朋友一個完整嘅財商教育，可以好多嘢教你拿捏到你個小朋友嘅成長，就係需要你投放呢筆嘅資本。你學既係自己有 learning，你個小朋友都快樂成長。所以最後
我代表財商教育學院，祝願各位新春蒙福，身體健康。送俾大家嘅理財嘅兩句金句，總結今日嘅話題就係、孩子利是滿屋，不重金錢，重祝福。呢個希望呢句嘅理財嘅金句裏邊帶入去你今年嘅農曆新年裏邊。除咗你自己由今日開始，你準備做你嘅利是，我準備講呢個故事要講俾小朋友之前，你自己有個好嘅 preparation，一個好嘅準備，你會發覺你今年嘅新年係會不一樣。OK，有需要再長遠再同我傾偈嘅，要幾多我留個啊？低電話號碼呢個 QR code 19咧可以個？掃一掃啊！咁啊，財商教育學院有好多嘅係咯，資訊係俾你嘅了解，咁包括埋你可以同我聯絡啦嚇。OK，咁我今日已經唔好意思，我覺得好長啊。OK，咁啊唔好意思喺度 say sorry 啊。咁啊，跟住成日交翻俾阿 Wendy 老師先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知佢提咗我嘅，我哋唔好意思。我 OK，哋呢個熱烈掌聲下，即係鏡頭可以拍手掌啦，或者喺我哋嘅 chat room 咧，可以再繼續打8888啦，咁樣咧嚟多謝阿關校長今日真係好精彩、好精彩嘅分享。真係當我哋去睇到收利是嚇，真係我哋目光通常都係有幾多錢啊，然後今年利是有幾多啊，但係咧頭先校長一路提醒我哋，哇利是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嘅。當我哋數利是封嘅時候，哇！數到好多個祝福喺度，我諗即係比收到嗰個錢更加嘅興奮啦嚇，因為祝福遠遠大過於金錢即係嗰個金額。咁頭先亦都提醒我哋啦，即係喺呢個收利是或者俾利是嚇家長們都有個 preparation，我哋唔係用呢個金額嚟去俾要頭先都見到大家喺 chatbox 裏邊話即係唔係用呢個錢嚟買小朋友嘅祝福，或者係用錢嚟做呢個掛鈎咁樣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俾我哋，所以好精彩啊！多謝校長今日真係好好嘅分享。好，咁咧，我見頭先 chat room 裏邊咧，因為我哋而家 Q&A 時間咁然後就可以問校長。頭先有個家長就阿 Pinky 好似話。佢話：如果小朋友咧想一次過拆，即係一攞到利是就拆，咁點樣處理佢好咧嚇？當然唔好啦。我兩個小朋友細個已經有兩個嗰啲餅乾罐即係我即係舉例啊，即係我用餅乾罐個好處就係即係佢好存氣，即係咁一冚住咧就好難先撬翻開個蓋。嗯每一日去拜年嘅時候收到嘅利是我哋仍然俾個小朋友袋住個袋嘅，因為利是滿滿呢個祝福係袋住噶嘛，俾自己。不過佢翻到屋企嘅話咧，佢自己親手。你要提佢親手將佢自己滿滿祝福嘅利是放入個罐裏邊，每天都係咁樣做。咁做到幾時咧？做到你覺得咧個小朋友應該唔會再收到利是嘅日子裏邊咧，就一次過拆利是。咁拆利是嘅時候就要小心啲搣利是封，因為我想留翻利是封。利是封都留。知道個祝福者有幾多？咁之後最後一次標會都好嘅，因為咁樣可以淡化兩件事。第一，佢即刻去標籤你噶。如果你一袋住嘅話咧，佢就即刻標籤你。即係頭先，即係嗱，我全程我都要提個小朋友嗱，你袋喺個袋裏邊。即係以往都有啲硬幣與紙幣嘅分別噶嘛，硬嘢嚟嘅喎，硬嘢唔好喎，軟腍腍好喎。即係佢哋都多多少少都係咁啊。咁你要強化佢嘅嗱，唔好拆嘅話咧，仍然有個謎喺度。同埋第二啦，我都提醒大家就係，我盡量唔減少第一浸嘅標籤。我唔係好中意用姓氏嘅利是封。Patrick，你明白我意思嘛？OK，多謝你多謝你都嚟呢度一齊聽分享。佢直情標籤你姓關，冇乜比較姓關喎。咁當然啦，你拆利是嗰時候，佢都收到個心意卡，佢都會睇到噶。不過唔係 first hand，佢係等咗一段時間，因為佢嘅眼睛要睇個係20幾封利是，佢對你嗰封利是就唔會突然間將你嘅 position 同埋你封利是有幾多錢裏邊咧，突然間標出嚟去對等佢，而係20幾封利是裏邊，佢唔會再去
理會邊個人啊，佢只係知道姓關呢個人曾經係祝福過我啦。當然拆利是裏邊都有嘅，不過盡量唔好喺第一手，所以一收到利是，Pinky 問都好，唔好俾小朋友拆又唔好，咩都唔好，叫佢雙手收，唔可以單手，雙手要點頭去收。OK，聽佢講一兩句祝福嘅説話，我有時都抽問小朋友，喂，頭先阿二舅父祝福過你咩嘢？你記唔記得㗎？佢嚇唔記得，我唔記得啊。咁即係你令到個小朋友啊個聚焦點落咗去祝福上邊。OK，咁佢對封利是裏邊咧就平等看待，平等看待就唔會你一擺低，淨係如果你嗰日翻去即刻拆都唔好，佢即刻標籤。OK，咁所以呢件事都係利用你嘅方法達到最後個功效，就係讓唔好讓個小朋友太將呢個世代對錢物質化咗利是，即係美化咗，淨係去咗錢個物質嗰個特性或者個價值，而冇保留到非物質嗰個價值存留嗰個重要性。呢個口係你個口，係你先可以講到呢件事，冇人代表我，可能取代咗你，因為冇人鋤到你嘅諗法嘅，只有呢個世代嘅人俾物質即係已經封晒呢個畫面，所以點解我哋唔再講呢件事咧？呢個世界就中國人再冇咗呢種傳統嘅美德同埋嘅祝福嘅寓意咧，其實可能有一日咧，你現兜兜嘟來又嘟去呢件事裏邊咧，我已經冇咗紅封包，我冇咗呢個故事值得我講㗎。大家捉到我嘅心意嘛？OK，好唔該。多謝校長嚇，好重要，因為頭先你講嗰個標籤咧，真係會小朋友咁細個就去對比嘅話，咁可能真係唔係咁好。好啦，咁啊 Lia 咧，啱啱都有一個問題就係話，最後一個問題，最後一個啦，係啦，因為我哋已經10點啦，最後一個問題嚇。咁如果利是有3000蚊啦，30%俾佢消費，即係900，咁佢小朋友7歲喎，咁會唔會太多咧嚇？即係俾佢呢個好嘅問法。嗱，呢個就真係個 quantity 喺個錢裏邊咧，你要做手腳啦。如果你覺得個小朋友咧，即係嗱，呢個係攞個 norms 啊。我頭先攞個532分配法，係喺我嘅階層，我嘅小朋友一般收到利是嘅，我攞咗個 norms 嘅一筆錢，大概1000蚊嚟咁樣對分532嘅啫。如果你有乜內地嗰啲咧，即係以往日子好嗰啲嘅話咧，就一個長輩啊，已經成1000蚊利是啦。咁嗰啲點算咧？我正如我頭先講，嗰啲你咪721咯，甚至你811都得嘅。OK，嗱，不過咧我就咁講，就係咁樣做啦。你會攞翻個 norms，你個百分比仍然喺翻度，但你攞個 norms 就係嗰個百分比，你慢慢可以調㗎。其實咧就等於零用錢嗰個百分率咧，按住由532由佢6歲9歲嘅零用錢咧，調到佢將來大過9歲嗰時候係721嘅。即係 spending 永遠都可以多啲嗰個百分率，即係你用百分率去講好過用錢多少嚟傾。如果你覺得700蚊仍然係多嘅，咁你就調佢811甚至712都得。咁等個小朋友同佢計個條數，7歲嘅小朋友未好懂得去計個條數嘅。不過你會知道嗰嚿錢最後按呢個百分率咧，得呢個小朋友呢嚿錢合唔合理嘅。如果你仍然係好想佢滾多啲入去儲蓄嘅話，我覺得都唔緊要。不過你要留低痕跡，慢慢適當地按個小朋友成長嘅需要，慢慢去調啦，合情合理去調，大家有得傾。不過你做咗個底俾個小朋友睇咧，其實佢往往佢又睇到爸爸媽媽係好有心地去做呢件事啦。OK，當你好有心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嘅話咧，你再喺呢個畫面裏邊咧，你俾小朋友睇到你嘅心，其實好重要啊！好多時候啲父母做嘢唔一致，啲父母小朋友唔中意聽你講嘢，就係你做嘢唔一致，即係你做嘢係冇統一，你做嘢講唔到個框架俾我聽，即係你講唔到啲 rule 俾我聽。如果我有啲 rule 喺背後，我講得到俾你聽，我講個 rule，佢要接受個 rule，因為由個 rule 裏邊帶出一啲具體嘅框架嘅做法，
呢個都係 set 嘅。但係你冇一個好重要嘅 rule，佢都唔睇重祝福嘅話咧，你個政府點樣分法啊？你都冇咗祝福呢嚿元素喺度啦。咁你由父母冇嘅，咁佢點會有啊？你嚿錢你點樣分法啊？個小朋友啊，將來都冇愛喺個生命裏邊啦。OK，因為佢唔重視人祝福佢，阿爸阿媽佢叮嚀嘅説話佢唔聽，人哋對佢個好意佢唔接。你諗咧，呢個將來嘅小朋友長大會變成點？點解覺得佢冇用啊？因為出邊啲人唔會講祝福噶嘛，唔會同你講愛噶嘛，佢同你講現實世界啊嘛。現實係乜嘢？現兜兜講錢。咁你諗下，出邊嘅世界仲係講緊呢樣嘢，而你屋企裏邊，你係我阿爸阿媽都唔講呢樣嘢嘅時候咧，喂，呢個係我哋個罪嚟噶。即係你抗衡呢個世界，我哋點都係財商教育就係想抗衡呢個世代多少少嘢，就係我喺錢喺一件事裏邊，我有錢嘅價值，有物質嘅價值，我亦要有非物質價值存在。咁你就係做緊財商教育啦。啊，好清晰。出邊同你講物質世界、物質價值，我同你要入嘅就係入非物質價值。如果你有呢個咁嘅渠道嘅話咧，你將來嘅小朋友不得了，好有即係願景，好有將來對住有將來有願景有愛，你將來你唔使擔心你嘅養老啦。OK，即係如果你冇愛，你睇唔到你個愛，睇唔到你一致性，你又唔肯做啲功夫，你又覺得敵擋緊呢個世代啫。啲人唔明你，唔使明。我嗰成日覺得唔使外人別人明嘅，你一致就夠噶啦。你總之兩夫婦處理到一致，小朋友喺你嘅手裏邊，仍然喺活着喺你自己養育裏邊嘅話咧，佢都唔可以唔聽。如果你總係有一份愛喺度咧，將來有一日又唔明，佢都將來都會明。咁啊，小朋友就係咁啊，因為喺個世界裏邊咧，個世界慢慢移走你啲愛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你仍然用愛嚟包住佢，衰極有限啦。但係最慘就係你都俾世代沖走，咁你就大鑊啦。你就大鑊咧。咁你講嘢同出邊一致，咁呢個世界就係咁先嘅。呢個世界好多玩完謝啊，好咁啊，真係要完啦啊！好多謝校長嚇，好好嘅呢個分享啦嚇，因為真係時間關係啦嚇。咁如果大家咧仲有其他問題，咁其實我哋有一個 group 嘅嚇。如果今日參加嘅新朋友咧，你仲未入呢個家長室嘅兒童財商家長教室嘅呢個 group 咧，咁你可以撳下低條 link 嚇。我啱啱又將呢個 link 擺喺個 chat box 度，咁你可以撳入去咧。咁如果大家仲有問題，我哋都係喺群裏邊咧去問下校長嘅。歡迎嘅，校長我歡迎你問問題嘅，係啦，喺群裏邊係啦，係，individual 你啦，都可以問我問題嘅。啊，係啦，我我我所以我依家答佢，我依家多謝，咁好好多謝今日大家好用心啦留到最後支持校長啦，同埋我哋嘅線上嘅講座。咁我哋喺2月份咧都會陸續有呢個唔同嘅主題嘅講座嘅，所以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咁我哋都會擺喺呢個群組裏邊嘅，好嘛？OK，咁今日多謝校，Jaden媽長，咪，多謝你係，Anna。啊，啊，係啊，好多好多朋友我我好好我見到幾位都好熟口熟面啊，我未可以提名都係我哋叫做鐵係嘅粉啊，名字，不過係咯。粉絲再次係啦，多謝各位你嗯。願意留低嘅時間同我哋一齊學係習啊。咁多謝 係啦，Wendy 老師聽日到佢啦。嘅，係啦。聽日咧預告，如果大家要聽國語版，咁我哋聽晚咧有騰訊視頻會議咧係有國語版，咁可以邀請即係如果你側邊有國內朋友啊，或者聽普通話朋友係聽我哋又係講利是錢嘅呢個主題嘅。聽晚我哋會8點鐘咧就會開始嘅。好，咁多謝校長同埋大好家，咁我哋恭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我哋蛇年再見啦，拜拜。，Anna，你個小朋友仲需要 Hello，花多啲功夫啊。真係要啊，要開始啦！多好，謝你啊，非常好關校長，多謝樂意 Wendy。就好啦，即係願意行出第一步，你先俾小耶，朋友睇到你嘅愛。OK，好，係啊，好重要啊啊。，Patrick，努力啊，啊，
內地朋友靠你啦。係啊，仲有 OK，好，上海咁啊，我朋友哋好快會見面啦嚇。OK，咁啊預祝大家有一個快樂嘅新年啦。OK，好，拜拜，拜拜拜拜，，thank 唔該 you，thank 晒 Wendy，you 校長，好精彩啊，好多謝，係好多提醒啊，裏邊真係好重要呢個 好 point。多謝你，好，拜拜，好啦，拜拜啦，我哋下次見啦，咁我結束呢個會議啦。多謝 Loon，仲有 Alison 小朋友嚟嘅，原來佢係哇，好彩今日一歲，都有得家長喺度嘅。係啊，哇，我講咗件案件啊，真係好哇，好有呢個震撼力啊！因為咧，即係我諗大家都冇諗過話，即係哇個仔女去告父母吓，個利是錢嗰萬幾人，即係係啊。去到不過當然啦，嗰件案例嘅都係背後都有啲麻煩嘢嘅，嗯，所以先搞到個即係不過都係一個即係可能啟示啦。親子關係，咁嗯連人民政府代表即係國家嘅，佢都講出佢哋都好重民間即係嗰個價值啊！即係呢件嗯事係好重要嘅。如果你一推翻呢件事咧，即係中國人嗯就玩完㗎啦。啊，嗯即係我覺得好好啦。好，嗯，咁啊，嗯Wendy，要聽日為你祈禱啊。好啊，多謝校長。OK，好，咁啊，好啦，拜拜啦。快啲瞓覺啦，好好休息。係啊，要早啲早 OK，好，拜啲瞓啦。拜，好啦，拜拜拜。拜。